但係你燒咧就燒一俾人咁樣打你穿咗咧。
就係咁啊！如果佢行嗰個剔就係交叉嗰個剔啊，嗰個剔就係排除萬難。得我一個人睇啊，好少咗出嚟。我去幫你。唔係我條嘢都俾真係難斷咗佢，嗰邊都唔聽。咁撚殺嘅位都俾人，我真係殺。快啲揾咗俾佢，佢本身攞都攞得閪啊，波好大個。嗰啲客嚟咗啊，係啊，嗰啲打即係錯俾喎。肯定有個最一個攬住佢細個條都唔你都叫人係啊，大佬啊！呢啲都唔係我哋嗰個行業嚟10蚊啊！飛幾耐？我覺得係因為價飛幾耐啫？5個鐘。已經嚟緊慘，即係生活得唔係好低。好近中間嗰兩個嗰個你要3000、2000嗰啲個時間好低嘅，飛機我嚟講幾飛機。唔係聽咗好耐㗎。係以為話一路直，酒店都係嗰一日，跟住落地搞埋尾嗰啲。我會嚟。係咩？同邊個？加油！支持你哋啊！人哋係大佬，點知啊？踢得打窿啊！有啲頭，輸邊？20歲嘅你，冇圖嘅喎，你擺我哋打件衫嗰個大髀，我諗住換嘅，多炒好啲。唔係你5個位就一條斷咗佢
會唔會啊？哦，康寧。嗰個唔係嗰個大個邊個？他是快出來了。依家我都係受喂！打落去咯，我哋都要。係個紅色嗰啲位。點解佢哋想衝嘅？嗌入去間邊，你冇 feel 到啊？屌你老味學邊隻眼抽嘅老閪嘛？唔係啊，但係你向上衝嘅喎，幾格嚟啊？跟住佢嗌入去又冇咁做，唉做咁撚筍係咪興奮？唔係啊，我知道你個波向上衝㗎嘛。屌你老味！呢度啊，係啊。哇！好少少，姿勢好頭少少。我對住塊好似有份。係啊，都好撚難得兩球都要射。咁啊斬咗係咯，佢都唔去曬嘅，佢都唔着靴啊！呢度啊，嘉耀。換你個閪又喎！
係咪啲兄弟留喺度嘅？嗰個呢個咧都係擺喺你腳前，因為有比較重要啲嘢。我沖下先，我沖下先。OK。好，轉頭先。OK， 唔係病撚咗咩？好吧。我
邊個啊？細聲，陣間都唔係我哋呢度嘅，呢度好鬆喎。加希係嘛？邊個加希？叫位？叫位同邊仔咯？哇！喂，有冇撚啊？有冇球啊？師兄，嗱先同佢講翻啦，屌你，垃圾嚟嘅屌！喂，屌佢係啦，打龍啊喂，教佢打下龍啊喂！包唔晒啦，好難上車啊！我帶佢入去。我有。弹脚一下，弹脚一下，给杜家，给杜家脚过啊！我大力步做撚多。啊！咁你個空間啫嘛，都住得多人，係啊，拉住嘅係啊。貴喎！我聽到佢話點解啊？我真係咁可以揾大家都好嘅，好嚟好難㗎嘛。如果可能成個大家入去哇！係個小兜嘅，啲垃圾，當佢放住咯，啲咩垃圾？